Hello， 早晨。今日有一個好大嘅工程想做，要大掃除間屋，整翻靚一啲角落仔啦，跟住又想換翻一啲冬天衫出嚟啦，所以咧今日要嚟一個家居嘅少少佈置，希望有一啲節日嘅氣氛去迎接我最愛嘅12月。大家見唔見到而家廁所咧嗰個洗手盆邊咧有好多漬啦，嗰啲水垢好難清潔得乾淨咧。我就喺淘寶咧揾到呢個，我覺得可以清到啲邊嘅，因為我問過好多媽媽級嘅人啦，跟住佢哋都話冇㗎，呢啲咧要平時自己做好保養㗎，好難清潔啊咁樣。咁但係咧我見到呢一個之後咧，我試過用佢，我覺得清嗰啲膠嘅邊咧係幾好嘅，因為佢需要時間，所以咧我就一早要做咗呢一個工序先。係個青瓜綠勁搞笑喎，我好中意嘅，太多塵啦。兩格寶馬，呢個係喺呢個聖美寺嗰度買嘅，嗰陣時係同啲 friend 去旅行，仲令到我係喺日本裏面第一次搭的士。搭摩三文仔 ，hello。希望佢唔會再落雨啦，因為我要棄掉地氈。等笪地乾完佢啦，去鋪新嘅地氈啦。我之前買咗好幾樣，有得啦三眼仔，跟住咧就有好靚嘅，得啦我副正有兩塊，應該有隻襪喺度啦，可能接衫嘅時候，用咩好咧？適逢聖誕就用綠色啦。就落下一個步驟，好慘啊！我頭先發覺我講完一大堆嘢，原來我冇撳到掣錄嘢咯。呢個咧係嗰啲懶人梳化嚟，跟住咧喺以前間屋嗰度買咗兩隻，而家係少用啲嘅。不過咧有時喺床上面做嘢咧都可以用佢咯，跟住就會好啦，跟住坐喺度做嘢咯。我要將我頭先講嘅嘢再講多一次，好攰啊！一直要開呢一個箱咧去攞聖誕裝飾出嚟。得啦，雜物堆放處，核突三眼仔，等三眼仔多啲，所以俾我擺入籃度。呢個貓 U 卡其實幾靚。呢個係傻鴨，不過太多啦。有冇人要？有冇人想要傻鴨？應該冇啦。人哋送你三眼仔公仔。呢個係我勁中意數碼暴龍，所以咧我以前細個嘅時候冇錢買數碼暴龍機嘛，跟住大個嘅時候佢買翻俾我。呢個係唔知幾多年前佢送俾我嘅摩天輪，有音樂噶。哎呀，點算啊？呢一格，係喎，好攰啊！我個 friend 送俾我哋嘅結婚禮物 HAU， 呢度裏面咧呢4個字咧就已經包含咗佢嘅姓同埋我嘅姓。呢個咧係1年1月出現嘅小裝飾。又係佢啦，第3年定第4年唔記得啦，好靚㗎！係將啲小精靈掃下佢先。近排熱愛咗玩 Pokemon 卡，我又重燃咗對寵物小精靈嘅愛好啦。佢係異族嚟嘅。好靚啊！
你哋啲同幫啲啊，一樣幾多好啊？叮叮叮，開心。大家咧將一啲咧好薄嘅衫咧攞一啲收納包入住，我覺得幾好。因為我衣櫃太大啦，跟住呢啲譬如雪紡嗰啲咧，佢會好跣啊，成日都跣下來。今朝咧，我哋咪喺度整呢啲縫嘅，跟住咧，其實而家下一個步驟就可以將餘下嘅膠抹走佢。乾淨晒！今日終於起身要展開呢個執衫大行動。用咗呢啲收納包咧去擺打底衫啊、細件嘅衫啊嗰啲咧，呢個超好，勁快就執完。